咧好開心喺度可以有呢個時間同埋機會咧，同大家分享翻一啲自己嘅一啲所見所聞啦。咁首先我想認識下大家咧，唔知在座各位有買過股票嘅，可唔可以舉手？大家可以知道。哇，大部分都有喎。有5年以上經驗嘅舉手。哇，在座都唔少嚇。咁咧證明都有相當資深嘅朋友喺度咁大家如果陣間講咗一啲咩唔啱咧，可以互相交流下嚇。咁咧就我首先咧就講一講咧，即係其實明愛今次搞呢個活動咧，個時機非常之好啊！啱啱講緊大時代咧，就係喺琴日咧，啱啱我哋跟隨住 A 股咧回翻。A 股有個小股災啊，咁就回翻嘅時候咧，大家可能開始咧買咗貨朋友開始15、16啦。究竟呢個時間我哋應該點樣做咧？應該要好似頭先阿古 Sir 話咧，應該要買多啲啊，定係沽貨離場咧？喺呢個時間咧，就同大家分享呢個話題咧，我覺得個時機非常之好。咁首先咧，我就想帶出一個問題，其實究竟股票市場係一個乜嘢地方呢？有冇朋友有唔同嘅諗法？陣間可以分享下。咁首先呢，我就想喺度呢，就同大家呢講一個故事。呢個故事呢，就係喺好多年前有個前輩就講翻俾我聽嘅。咁我喺度同大家分享翻，就話説呢，有一個耕種嘅農夫，佢呢就係靠耕種為生嘅。咁有一日，佢喺自己嘅後山嗰度發現嚟咗一群山雞，於是佢就話：如果我可以將佢哋捉晒佢，咁我咪有額外嘅收入，有意外嘅收穫，咁應該係一個好好嘅構思。於是佢就做咗一個大籠，將屋企剩低嘅穀種擺咗入去，整咗個陷阱。就話等啲山雞入咗去之後咧，我就掹繩捉住佢，咁就正啦。咁於是佢照個計劃，照個步驟咁去做嘅時候咧，佢好開心。初咧整咗之後咧，哇冇幾耐，真係有一隻山雞走咗入去食佢嗰啲穀種。咁佢喺呢個時間就諗啦，究竟我應該係咪即刻要掹繩咧？當佢猶豫之際，哇！正，仲有2隻入埋去。佢諗下，再等多一陣。如果再嚟多2隻，我先至走人啦。真係喎，真係又多2隻走咗入去。咁喺籠入邊已經差唔多滿啦。當佢準備拉繩之際，突然間佢聽到叢林入邊又有一大紮聲傳過嚟，好似仲有好多喎，不如等多一陣啦。等多一陣可能收穫仲多，於是佢決定再等，忍耐一陣先。結果等咗一陣，咦？樹林入邊嗰啲唔出嚟嘅，但籠入邊嗰啲有2隻走翻出嚟喎。咁點算呢？佢諗下，開始有少少後悔。哎呀，早知我喺頭先掹咗繩，咁我咪可以捉晒籠入邊嗰啲咯。好，我再等多一陣，等出嚟嗰2隻走翻入去，我先至拉繩。結果再等多一陣，又有2隻喺籠入邊走翻出嚟喎。咁點啊？依家籠度剩低1隻，咁究竟係應該拉繩走人，定係再等多陣呢？喺呢個時間，又有1隻走翻入去，又有1隻走翻出嚟。佢覺得哎呀，眼花繚亂，15、16，究竟應該點做呢？喺佢猶豫之際，喺佢彷徨之際，天黑啦。佢行近個籠一睇，入邊啲雞走晒，連佢剩低嗰啲穀種都冇埋，剩低嘅只係佢好肚餓嘅咕咕聲。原本佢仲幻想緊烤雞嘅美味，但係依家連穀種都冇埋。咁呢個故事咧，
其實喺好多年前咧，可能有啲朋友聽過，但係依家同大家重溫翻咧，我覺得咧其實係非常之有意思嘅。其實當中嘅農夫，佢嘅專長係做乜嘢咧？佢唔係打獵嘅，唔係捉雞嘅，但係點解佢要走去做嗰樣嘢？咁佢事先嗰個心態，其實同大家目前嘅心態，我諗有少少係類似嘅。究竟應該點樣做先至完美咧？咁呢個咧遲少少，大家講下。咁而家咧就我就想咧喺呢度咧就講少少關於自己，即係自己啲經歷嚇。咁依家咧就我講翻咧，其實我唔知道大家覺得對個市場感覺係點樣啦？有冇人覺得其實入場係覺得好好玩、好刺激嘅？究竟我哋入場為咗乜嘢咧？但係有啲人同我講話，哇，好悶啫，成日對住啲數據，成日對住成扎嗰啲圖表，好煩、好悶。其實冇錯嘅，投資的確係一件好悶嘅事，係一個好悶嘅工作。但係大家要諗一諗，你中意好刺激咁樣輸錢，定係好悶咁樣贏錢咧？大家要諗一諗。其實我哋即係咁多人喺股市之中，可以真正贏錢走人嘅有幾多個咧？冇錯，喺一個過程之中咧，其實每個人都可能會有贏有輸，有贏有輸。但係最終點樣會有一套方法可以令到自己係可以完美咁樣離場？其實係一個好深嘅學問，我依家都仲學緊嚇。咁咧就講翻我自己經歷啦。其實我以前咧就唔係做呢行嘅，不過咧因為因緣際會啦，我自己好中意睇書嘅。咁咧就有一次喺書局度揾到一本關於投資嘅書。呢本書咧就好得意嘅，即係講翻好多嗰啲歷史典故。咁我睇咗之後咧就好受到啟發。咁於是咧我就開始喺呢一方面咧落功夫。咁花咗幾年時間之後咧，我發覺係要親身，除咗理論上之外咧，親身去實踐，先至係一個好重要嘅步驟。於是咧就開始慢慢接觸投資股票呢一樣嘢。咁接觸完之後咧，就發覺自己一路投資嘅成績咧都幾好嘅。咁啊開始同身邊啲朋友分享啦，大家一齊去買，一齊去做。咁發覺咧，只要循序漸進咧，做得好咧，其實基本上係可以贏到錢嘅，可以好穩定咁樣贏錢嘅。但係個過程就係悶啲。咁喺身邊嘅朋友鼓勵之下咧，佢哋就鼓勵我不如你考翻個牌，我哋全部幫襯你，支持你，等你去入呢一行試一試啦。咁我諗下都係喎，膽粗粗就試一試啦。結果到依家落嚟咧，即係發覺咧，即係嗰個即係我自己依家入咗行咧超過10年㗎啦。咁唔覺唔覺，其實呢10年咧對我嘅感覺咧，我覺得呢10年其實過得非常非常之快。因為每一日我哋開市，跟住收市，哇！喳聲夠鐘咯喎，唔覺一個禮拜，唔覺又一個月，哇！唔覺10年過咗。點解時間過得咁快咧？其實係因為我哋好緊張喺個市場嗰度，好緊張嘅時候咧，唔覺啲時間慢慢流走晒。咁我自己入咗行之後咧，因為個投資成績咧都幾好嘅，咁所以好多朋友信任嘅時候咧，就令到我咧更加有信心咧，就係喺呢一方面咧就做多少少功夫嘅。咁我想問在座啲朋友咧，其實你哋如果你哋入市咧，你哋係依賴啲乜嘢咧？譬如報紙、雜誌或者係電視台推介，有冇呢啲朋友啊？可唔可以舉手？係有冇自己做功課嘅咧？自己做功課，唔理人哋講乜，總之我自己做功課嘅，可唔可以舉手？咁我諗大部分人咧，好似都唔係自己做功課，係聽啲專家 tips 話。係咪睇報紙多啊？你哋報紙講乜我就睇乜，係咪啊？即係報紙話買邊隻我就衝入去，係咪咁咧？係咪啊？我相信咧，因為好多人咧就係貪方便啊。因為自己做功課咧，其實我嘥咗2日時間，可能睇得一隻，睇得嚟可能覺得哇呢隻垃圾嚟嘅，唔好掂啦，咁啊嘥咗時間。最好咧，一日攞晒10個 number 咁，我慳水慳力係嘛？其實咧，
力不到不為財，每一行都係類似嘅。當你對一隻股票係有研究、有心機擺落去嘅時候，佢發生乜嘢事，你心中有數，跌落嚟你可以唔驚，夠膽溝落去。但係當你心中冇底嘅時候，你會好彷徨、好驚，就係因為你冇做功課。咁呢個咧其實都係好現實嘅問題，即係一分努力一分收穫。咁喺呢度咧我就其實都分享翻少少自己嘅感覺啦。我自己放假咧最中意咧睇電視，就唔係睇電視劇。我最中意睇嘅咧就係動物世界。大家諗一諗，無論喺海底又好，喺草原或者喺森林，係一個乜嘢世界咧？就係一個好現實嘅弱肉強食。喺股票市場其實都係類似嘅。你自己做緊咩角色呢？你係獅子，你就做緊獅子嘅角色。當你係一隻兔仔或者係一隻鹿嘅時候，你要做翻自己嗰個角色，點樣去求存，點樣生存。所以我哋見到動物世界呢，其實同人類係相當之類似嘅，即係為咗自己飽肚，咁佢哋會諗盡辦法、諗盡方法去狩獵。係嘛？咁所以咧，我好欣賞咧。今日咧，其實之前設計嗰個海報嗰個咧，大家見唔見到係乜嘢嚟㗎？嗰張海報咧好有意義嘅，即係之前應該啲朋友睇過啦嚇。嗰張海報咧就係有一個鱷魚口擘開，大家見唔見到啊？喺鱷魚口中間咧就有好多錢喺度，有本事你就嚟攞。但係大家記住，當你去攞嘅時候咧係有風險嘅。咁呢個設計咧，其實呢個意念非常之好啊！喺一個石屎森林度咧，有一個鱷，有一個大鱷喺度。咁我覺得即係個森林法則咧，應用喺嗰個股票市場咧，其實相當之貼切嘅。咁而家講翻咧，我身邊啲朋友咧，即係其實當初支持我入行嗰啲朋友咧，都有好多類型嘅。咁啊，首先講翻一個朋友咧，佢係非常之專業嘅，即係佢之前係好有經驗咧，本身就識計數會計啊，咁唔講邊個啦。咁佢咧當初咧一嚟咧就擺低咗嚿錢，然後佢咧就專買衍生工具，專買窩輪，係用槓桿嘅效應咧嚟到倍增佢嘅投資。嗰位朋友好開心咁，佢同我講，佢就話：Albert啊，哇！按照咁樣嘅速度，我好快就可以退休，好快就可以移民去紐西蘭或者去澳洲去探世界啦。因為個速度實在太，始終咧嗰個心態上咧，佢同我講嘅時候，我就話俾你知話，其實人無千日好，花無百日紅，見好即收。呢個係我俾佢嘅忠告。因為佢槓桿太大啦，咁大家諗下，佢用咁快速度上去落嚟嘅時候會點啊？一樣係好快嘅速度可以打回原形嘅。咁喺呢個時間咧，我勸佢咧改變個策略，將個槓桿縮翻細。咁好彩，其實佢都經歷咗一段掙扎。聽咗我講之後咧，佢都好彩可以全身而退，將個槓桿縮細，改翻做買正股。咁另外一個朋友咧，即係我身邊咧，佢有啲人退咗休嘅朋友，佢日日差唔多跟住我翻工，跟住我收工。但係佢嘅策略咧又幾好嘅，依家同佢一齊10年，佢嘅成績都相當之好，但係就係唔係暴發嗰種，唔係暴發嗰隻。佢每日當翻工啊，今日我目標揾2000蚊 ，OK， 到價即走。但係佢係細細注，所以佢長玩長有，到依家10年啦，已經同我一齊超過10年，都仲係保持住，日日都見到佢嘅，即係同我一齊翻工咁樣，非常之好。咁其實呢啲咧係佢哋自己嘅生存之道。當佢有能力喺好短速度用衍生工具爆升嘅時候，捉到呢啲係佢嘅策略，係唔同嘅人係唔同嘅性格。咁所以咧，其實出邊坊間有好多
方式方法或者教你點樣投資嗰啲呢，其實未必適合每一位嘅，因為大家嘅性格唔同，做出嚟嘅效果亦都唔同。同一隻嘢，大家一齊買落去，可以贏可以輸。咁呢，即係我身邊都有一啲朋友呢，就係初出茅廬呢，都係好大膽嘅，都係好夠膽嘅。不過呢，就市場嘅變幻呢，呢一分鐘同下一分鐘可以完全唔同。咁所以呢，亦都有好多翻艇嘅，有好多失敗嘅個案。有位朋友佢計劃得好完美，佢就話啊，我呢隻去到邊度我就點做，去到邊度我就加注，做到乜嘢我就指示指責，全部 set 好晒。但係當佢入咗場之後，我發覺佢喺入市之前所做嘅策略，因為受到現場氣氛嘅影響，佢冇指示到，冇指責到，佢所講嘅嘢佢實踐唔到。咁喺呢個時間呢，就引致佢投資嘅失敗。其實我諗翻起個故事，同個農夫一樣，當初目的佢想捉一隻山雞，其實目標係達到咗。後尾佢想捉多兩隻，個目標亦都到咗。再後尾我再捉多兩隻，一樣係達到目標嘅，只不過佢不斷咁樣改變自己嘅目標，不斷咁樣將自己嘅慾望或者係嗰個貪心、貪婪無限擴大。究竟幾多先滿足到佢呢？就算真係全部俾佢捉晒，佢係咪滿足到呢？呢個先至係我哋值得探討嘅問題。咁我哋最常聽到咧喺現場啦，因為我哋係有現場嗰啲朋友啊嚇，即係退休嗰啲，差唔多日日嚟翻工嚇。咁咧，佢哋最多聽得最多嚟講咩咧？就係話啊，最衰乜乜啊，早知點樣？如果咁樣，假如咁樣，我就掂啦。但係呢個世界，我哋冇後悔藥嘅，冇早知嘅。咁所以我哋作為散戶咧，其實最驚咧就係乜嘢咧？因為市場其實充滿風險，即係好似你喺鱷魚嘅口度想攞嗰嚿錢咧，風險除咗來自市場，來自各方面嘅自己嗰個心態都係一種風險嚟嘅。點樣控制咧？留翻俾之後啲專家幫大家分析下。咁咧，綜合咁多散戶同我講翻咧，其實大家最驚咧就係停牌供股、合股。有個朋友咧講起合股咧，有個朋友咧就好得意嘅，佢就買咗一隻好細嘅一個仙嘅股票，而家應該唔多見啦。我問佢：哇！呢隻垃圾股你做咩買嘅？佢話：得一個仙已經低無可低啦，唔會再跌㗎啦，只會升嘅啫。只要佢變兩個仙，我就點啊？有一倍利潤喎，係咪？於是佢就好有信心啊，揸住一個仙冇衰啦，實唔會衰啦，係咪？點知呢個公司出咗個招，50合一，變咗5毫子，一開牌點啊？得翻3毫，跟住再跌過。佢話：哎呀，我估唔到佢有呢一招。其實呢個係咪我哋入場之前應該知道嘅遊戲規則，或者應該知道嘅風險所在呢？其實喺入場之前，大家只要做少少功課。而家個互聯網咁發達咧，上網 check 一 check 都可以好好㗎。咁咧，我又講翻咧，其實而家咧，大家覺唔覺得自從 A 股爆升之後，喺4月過完復活節翻嚟，哇喳喳聲，突然間覺得哇上邊一日有幾百萬人開戶口喎！個氣氛咁熱烈，哇！成交日日都過千幾億。我諗入場之前，其實大家唔知現場有冇人聽過嘅故事咧？就係1634年發生喺荷蘭嘅鬱金香狂潮，有冇人聽過？可唔可以舉舉手啊？都有朋友聽過啦。呢個故事咧，同依家嘅情況咧係相當之類似嘅，就同1654年咧
喺英國發生嘅南海泡沫咧，相當之相似。因為喺歐洲咧，最早期其實佢哋嗰啲人嘅心態咧，過咗咁多年，其實好多嘢變咗，但係人嘅心係冇變嘅。呢個鬱金香狂潮咧，大家可以上網 Google 下咧，睇一睇詳細內容。喺度我就唔多講啦。咁但係我哋依家講嘅咧就係話，人心經過幾百年，有冇進步到，或者有冇變化到咧？點解 A 股可以狂升暴跌咧？因為大部分都係散戶，佢哋嘅心態同1634年荷蘭阿姆斯特丹嗰啲市民係一模一樣。咁其實呢個警號已經響咗好耐啦。咁呢度咧，雖然近排咧個市都升翻好多，係嘛？咁啊，我想問一問在座，即係贏錢都正常㗎，市升咁多係嘛？有冇朋友輸錢㗎？有冇啊？可唔可以舉舉手啊？應該唔會啫，唔係贏得少。因為通常咧，嗰啲出邊嗰啲出嚟分享嗰啲咧都話啊，我贏咗幾多幾多幾多，從來唔會講自己輸錢嘅，因為冇語啊嘛。我哇咁蝕底講俾你聽，係嘛？都係講啲好嘢俾你聽啦，會將啲話自己嗰啲語嘢 show 俾你睇㗎嘛，係嘛？咁所以咧，點解個市升咁多，仲會有人輸錢咧？呢個留低下邊嘅專家幫手分析下陣間。係啦，咁咧因為時間。